啲筆揾下佢嚇。幫我哋就一就佢。不過後邊開始炸緊上嚟，哦，有揚下先。揚先。我哋好斯文嘅。喂，佢過咗佢啲，哇！直路好明顯就好堅住啦，頂住先。我哋都佔到排到咁耐都好犀利㗎啦，呢部車。呢個砌先得㗎，大佬。Part 2又嚟過啦，我哋咁咧，而家咧我哋身處喺呢個佐敦谷遙控車場，咁搞咩咧？就睇緊阿教主咧喺度點樣拍佢嘅 YouTube 啊！平時咧你見咧佢喺度有影喎，唔梗係我得拍咯，唔係點樣？係啦，咁平時拍到架車好有型咧，其實佢點拍咧就係咁樣拍嘅。就喺度漫遊一圈咁我頭先我問佢咧，今日追唔追車咧？咁佢今日話唔表演啦肥咗追唔到咁由於食咗好多好嘢咧，就唔追車啦。咁今日嘅主角咧就唔係我哋兩個咧，係就係呢部頭先我叫佢做咩話？左街02，左街02啊！活動老張。移動城堡哈爾，咁而家我哋咧位處於咧呢個好漂亮嘅佐敦谷車場，見到一班好人呢個玩家啦，一眾玩家啦咁都今日唔錯嘅天氣。咁有咩講啊？而家你搞到啲人唔出去玩車，你快啲出去影啊！做咩事啊？唔使嘅喎，我要影多啲鏡先啊，大佬！我好辛苦啊，整呢隻殼好辛苦啊，其實。咁我哋就欣賞下呢個車啦。聲稱話整咗好辛苦，你攞油啊，教主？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大家的 RC， 我係比利羊。好啦，2021年第一次同大家見面，好似好耐咁，其實唔係啊，上個月先出完片嘅咋。上一次同安西教練呢已經喺佐敦谷遙控車場試過呢部 TT02嘅 SR 啦，走起上嚟有板有眼呢。好啦，今集呢會同大家砌呢部 TT02 SR， 睇下究竟有乜巧妙，同埋我究竟改咗啲乜嘢啦。唔好等啦，即刻去片！要砌 TT02 當然要有部 TT02 啦，咁 TT02 總共咧係有7個版本嘅，不過簡單啲嚟講咧係分開有 S 嘅版本同冇 S 嘅版本啦。有 S 嘅版本有乜嘢特別呢？就係行搖臂啦，呢樣嘢咧係好影響到咧架車較 camber 係非常重要嘅。而我手頭上係最新嘅版本係 TT02 嘅 SR 啦，跟車嚟咧係包咗全車嘅6角頭螺絲嘅，可以用翻平時我用開嘅6角批，呢樣嘢對我嚟講係非常重要嘅。而且跟車嚟咧佢有一大紮嘅 option 嘅，不過你睇翻張相，砌完出嚟咪又係轎車一架。買車嘅時候呢，我已經買埋一紮我覺得需要換嘅 option 啦，咁一陣間慢慢同大家講點解要換呢紮嘢啦。睇翻個底兜先，咁底兜呢就同 TT01 呢就有好大嘅分別，咁講個結構俾大家聽下先啦。依然係前面個波箱同後邊個波箱呢係一體過喺個底兜度嘅，咁所以如果有第3間廠想同佢出 conversion kit 呢，基本上係唔可能咁滯啊，除非佢出埋個波箱啦。
而反轉個底兜睇嘅時候呢，分別就嚟啦。底兜反轉咗之後呢，就發覺其實兩邊係收斜咗㗎。咁呢個斜位其實呢對行車嘅時候影響都好大下嘅。TT01個底兜係平嘅，平唔係問題，問題喺邊呢？就係闊啦。當架車轉彎嘅時候，由於個底兜咁闊呢，就好容易咁揩到地面啦。TT02嘅底兜一樣係咁闊啦，不過呢就改咗一個 V 型嘅設計啊。喺轉彎嘅時候，架車打側都好啦，個底兜係冇咁容易磨到地下㗎。咁冇咁容易磨到地下，會影響咗啲乜嘢呢？個底兜冇咁容易磨到地下，咁樣轉彎嘅時候呢，就 keep 到彎速啦。就算喺好高速嘅時候轉 S 字彎都好啦，架車兩邊西呢，由於個底兜掂唔到地下呢，唔會影響架車嘅找着力，架車呢行起上嚟呢，就非常暢順啦。了解完底兜嘅新設計之後呢，就正式進入砌車啦。首先要準備係潤滑油4部，唔同大細厚薄嘅介子啦，愛嚟調校虛位嘅。首先第一樣嘢呢，要解決嘅問題呢，就係將整個傳動系統轉成金屬啦。原因塑膠呢係冇咁耐用之餘呢，亦都冇金屬嗰種準程度啊，咁比較容易令到傳動系統出現問題啊。而摩打座呢，我亦都換咗金屬啦，除咗準程度高之餘呢，喺散熱能力呢，亦都比較好啲嘅。跟車嚟嘅標準裝備啊，頭直軸尾牙叉。比較錯愕嘅呢，就係差速殼呢，原來係唔能夠共用，前後係分開兩套帽嘅。而放咗件金屬件落去頭直軸呢個差速殼度呢，發現裏頭係有非常多嘅虛位啊。牙叉方面呢，就跟咗張防漏油嘅隔油紙，等隻牙叉冇咁容易漏油嘅。不過我相信機會不大啦。跟住說明書砌，而且呢，今次嘅牙叉呢，就轉咗金屬齒輪，減低咗掃齒嘅機會。不過大家都要跟一跟，睇下需唔需要打磨啦。睇好咗前後差速之後，就要 check 下傳動系統啦。睇到片都知道係唔順啦，千祈唔好諗住吸翻埋個波箱蓋跑佢兩嘢，等佢哋磨合下，咁樣啊死得仲快啊！我哋必須要喺呢個時間就要解決呢個唔暢順嘅問題啦。點樣去調校呢個傳動系統呢？首先我哋要將隻牙叉嘅左右位置定咗位先。通常會用戒指嘅，不過呢隻牙叉嘅設計係非常之差嘅，因為啤領位置呢係俾牙叉杯鎖死咗，係加唔到戒指嘅。而且如果你要換啤領呢，咁就慘啦，成隻牙叉要打散啊！咁所以呢，呢度呢，我係放棄啦。另一個可以調校嘅位置就係中軸位啦，喺啤領嘅前後咧都可以加入戒指嚟調校嘅，咁會影響到咧細嗰粒菊花齒同牙叉齒嘅距離啦。調校咗一輪啦，始終都係唔順啊，所以攞翻說明書出嚟睇，究竟發生乜嘢事啦。TT02SR 咧兩隻菊花牙咧，型號係唔同嘅，分別係呢個 GB1 同 GB4 嘅。咁另外呢，咁啊睇翻 TT02S 啦 ，TT02S 同樣都有兩粒菊花牙嘅，但係呢型號係同一個型號啊，係 GB2 兩粒。好啦，咁即係話係有分別啦。既然揾到分別啦，就循住呢個方向去研究下啦。TT02SR 啦 ，GB1 同 GB4 安咗落去中軸位置嘅中軸杯度呢，佢係鎖緊，係唔會甩翻出嚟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你用 TT02S 嘅 GB2 呢，將個菊花牙鎖緊落去嗰個中軸杯度呢，佢係喐得，會甩翻出嚟嘅。
既然揾到呢個特性，當然係買包件翻嚟試一試啦。咁最後試到乜嘢呢？就係前邊呢，我用 GB1 係鎖緊嘅，而後邊我用 GB2 係浮動嘅。試完出嚟之後呢，情況就係咁樣啦。至於你問我點解會諗到呢啲方法嚟解決呢，我都答你唔到，係一個直覺嘅問題啦。届く？やって1個2つでしょどう？トータルコールねかわいいあ、これ何？そう黄色と赤。えいいけなんで切んないの？おおナイス食べさせてくれんの？そんなさ怒んないでよねえ唞一唞先，不如整個車殼咧。咁係一啲零碎嘅片段嚟嘅，因為拍咗又好似好嘥，但係你話要完全整俾大家睇咧，我覺得又好似好辛苦嘅，因為噴緊車殼好容易出事㗎。咁今次嘅車殼咧就係用翻全貼紙內貼噴白底，再參考翻呢個田谷模型嘅車花顏色去做啦。咁啊加咗我自己喜歡嘅話題性啦，即係大家都睇得到啦，就加咗卡蘇米落去。咁啊〜其實之前咧，都 crossover 過一啲嘢嘅，例如我想加上超種鳥菜啦，或者有機會我都想試一試呢個男兒當入樽嘅。咁今次咧就試咗出嚟啦，我唔知大家覺得個話題性強唔強啦，不過我自己就好中意啦。好啦，嚟翻砌車啦，跟住落嚟砌前 A 臂啦，呢度就係前 A 臂嘅組件啦。咁首先我哋要準備一個通 A 臂窿嘅批先，咁確保個 A 臂窿係暢順嘅。跟住落嚟呢，前 A 臂係有個金屬碼俾你愛嚟安裝嘅，不過呢個碼係廢物嚟嘅，因為我要裝呢個單 stop 啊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呢，要買過一條全新嘅前 A 臂嘅金屬碼，再加埋2對嘅 stopper， 咁先至可以砌得到呢個單 stop 嘅。咁 option 件就係呢一件啦。你話頭先嗰件原裝嗰件俾我嚟做乜呢？2套嘅 stopper 分別係俾前邊用同俾後邊嘅 A 臂用嘅。咁前 A 臂咧，另一端咧就係用呢個圓筒咧插入嗰個底兜度嘅。呢鑊嘢大鑊啦，一插入去你睇見，哇！真係冇命啊！咁有咩方法令到個去位減少咧？咁好簡單嘅啫，揾張平時大家用開嘅膠紙喺個圓筒外邊包一陣，包到佢可以插落個底兜度唔喐，咁就得㗎啦。後 A 臂嘅組件咧就有少少特別啦。首先金屬碼係可以直接安 stopper 嘅，唔需要買過，而且咧預留咗啲空位咧係俾你安粒膠的落去咧控制尾嘅套 in 嘅。
跟翻說明書裝就得啦。跟車嚟咧係有前嘅三節棍，後嘅萬向。製作嘅方法咧跟翻說明書砌就得啦。不過咧喺啲轉接嘅位置咧，記得加翻啲抗磨嘅潤滑油啊！就係紅色嘅呢一支啦。跟住落嚟，另一件 option 件就係呢個金屬嘅六角切合器啦。如果車冇跟嚟嘅呢，我一定會換㗎。佢會鎖死喺個萬向度，咁換轆嘅時候呢，就唔會跟埋個轆一齊掹出嚟啦。呢度大家就要小心啦。不論係尾咗或者 C 咗都好啊，都係需要自己轉窿啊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收唔到粒機米入去啦。4隻搖臂已經組裝好啦，不過呢，我就仲未裝個 stopper， 咁即係話呢，係未能夠校呢個單 stop 嘅。未有得校單 stop 嘅時候呢，部車就好似隻青蛙咁啊，跳下跳下，而且如果行直路嘅時候呢，係非常之唔穩定嘅。裝呢個 stopper 嘅時候記得落螺絲膠，因為呢個 stopper 只係用一粒螺絲收緊，如果粒螺絲翻鬆你跌咗呢，咁就要再買過啦。嚟到油壓啦，原本係膠嘅，不過我有一套呢舊嘅金屬油壓，所以我就換咗落去啦。咁我換咗落去之後呢，我發覺呢車頭呢大約需要57嘅 mm， 而車尾呢大約係需要55 mm。咁我就好迷啦。咁究竟呢架車如果要換一套新嘅油壓，要用啲乜嘢型號呢？咁我就揾嚟香港嘅雙星代表富榮問下啦。咁啊，富榮提供呢，如果用61 mm 呢，其實仲有一套黑色嘅可以用。或者直接裝一個粗身嘅油壓啦，即係 419X SSBB 嗰一套啦。而另外咧喺 Facebook 嘅網友提供咧，佢就話42354嗰套都啱用嘅，check 完出嚟發覺原來係 official 指明係可以用呢一套嘅。之後我又揾咗阿爆哥問下喎，咁啊爆哥就話咯，所有55 mm 嘅油壓都啱裝嘅。點解佢咁權威呢？係因為佢魔改咗部 TT02 啊！啲人問佢點解你仲留翻個底兜嘅架？答案好簡單，如果冇埋呢個架，呢部就唔係 TT02 啦。而且咧，佢仲做咗一個雪條棍嘅二樓板，相信呢部車嘅戰鬥力都非常高啊！果然係前輩啊！提翻大家，不論係油壓或者牙刷啦，咁喺之前呢，我哋已經拍落一啲短片噶啦。如果大家真係需要，可以翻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度睇下嘅。由於我換嘅係61 mm 長嘅油壓筒啊，咁所以呢，我要換短彈弓啦。而短彈弓呢，我係揀嚟 Free Racing 嘅盒裝套裝彈弓啊。呢一套彈弓呢，除咗有一個好好嘅收納之外呢，咁總共咧係有10個唔同嘅彈力啊，咁啊適合差唔多係所有嘅場地使用啦。但係短彈弓同長彈弓又有另一個分別喎，係因為短彈弓係粗啲嘅，咁所以咧我又要換埋個彈弓托啦。而我揀嚟嘅彈弓托咧係 X-Ray 嘅膠原裝彈弓托，因為我有大量呢啲彈弓托啊。咁但係又遇到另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咧我要削走部分嘅油壓波頭腳嘅膠啊，因為咁樣咧先至入得到個彈弓托啊。好啦，完成啦。咁4支油壓咧已經砌好晒啦，咁準備可以裝落車啦。咦，睇落架車好似砌完咯，梗係未啦，仲有啲嘢要搞啊！
跟住落嚟我就要改呢個轉向啦，因為原裝係膠嘅。咁如果就咁換翻原裝嘅金屬呢，就冇意義啦。咁所以我自己改咗一份轉向出嚟啦。原裝嗰份轉向同我改嗰份呢，其實呢喺個連動方面呢係有分別嘅。原裝嗰份嘅連動呢係咁樣嘅，而我改嗰份呢嘅連動嘅關係呢係咁樣嘅，出入都幾大。好啦，咁究竟個構思喺邊度嚟呢？其實係一般快車嚟嘅，一般嘅快車就好似同廠嘅 TRF420啦，成個轉向連動呢，其實個架構都係同我改出嚟嗰份係差唔多一樣噶啦。咁所以呢，跟翻快車嘅改法呢，基本上都冇死噶啦。而喺我改嘅過程裏頭呢，突然間田宮模型就出咗一份咁嘅 option。咁基本上如果你唔想改呢，買佢嗰份咧都做得到大約我呢個情況嘅，不過咧我仲有少少分別嘅，就係咧我隻 servo 咧係可以褪上啲裝啊，多咗出嚟嘅地方咧就可以放啲更大型嘅接收同埋電子變速啦，對我嚟講係非常重要啊，因為我會用啲舊嘢放落呢部車度啦。市面上有好多 TT02嘅金屬轉向，不過呢，我就揀嚟呢個 Air Racing 嘅金屬轉向啦，因為改裝潛力係比較高嘅。首先用膠水黐住粒波頭落嗰條環桿度，然之後喺波頭度直接轉窿落去，咁轉落條環桿嗰度呢，咁啊比較準啲啦。雖然話準啫，我都有少少歪到嘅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得翻個斜位喺下低收翻粒螺絲上嚟粒波頭度，咁就可以鎖死粒波頭啦。但係轉窿嘅時候小心喎，如果你轉花咗啲牙呢，咁你換粒新啦，咁一包有5粒嘅，咁冇乜所謂啦。咁如果花咗就可以換過啦，而且呢份轉向係非常抵嘅，大約80零蚊就可以買到啦。安咗落去之後，當然要測試下啦。咁啊好快發覺其實呢轉向係不足嘅。二話不說，將一邊嘅轉向鋸走先，咁就唔使撞到個底兜啦。而另一邊當然唔鋸得走啦，咁我唯有將阻住個轉向角度嘅膠件削薄佢啦。改裝轉向完成，跟住落嚟就改 servo 位置啦。首先我換咗對金屬 servo 碼係 Samex 嘅，呢對金屬 servo 碼有個好處就係方便轉窿啊，將佢安裝喺 servo 度先。咁留意翻啦，我盡量咧 servo 都會用翻鑊仔戒指嘅，不過咧下邊嗰粒螺絲咧係由於會頂住個底兜啊，所以一定要用螺絲啦。喺 servo 個底部加上雙面膠紙，就將佢直接黐落底兜嗰度。然之後咧，就喺 Samex 嘅 servo 碼嘅後窿直接落轉啊，轉穿個底兜啦。完成後，成隻 servo 咧大約可以褪前10 mm。原裝個 servo 碼窿咧，我就愛嚟安裝咗天線座。雖然褪前咗隻 servo 增大咗嘅擺放空間啦，但由於我用舊嘅接收、舊嘅電子變速啦，所以擺放個空間其實係真係好有限啦。如果唔褪隻 servo 咧，隻接收就要擺上 servo 嘅面啦，咁係我最唔想見到嘅嘢嚟噶。咁喺度咧，仲同大家講多一個要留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中軸咧要留翻大約0.5 mm 嘅緩衝位置俾佢啊。因為如果冇咗呢0.5 mm 咧，有咩事個架變形好、撞擊好，中軸咧會直接揞入去菊花瓦度咧，咁咧架車就好容易掃瓦啦。
嚟到改裝嘅最後步驟啦，就係壓電架啦。我揀嚟嘅係 TB Evo 5嘅壓電架。首先呢塊壓電架呢，兩邊呢都仲要偷薄啲嘅，咁樣呢塊壓電架先可以更加緊貼舊電池啊。而喺底兜嘅底部呢，我加入咗絨面紙去保護舊電池，唔使俾底兜嘅骨呢去磨花佢啊。喺壓電架嘅柱度呢，下低再開多一個窿，令到塊壓電架呢可以壓得更加低啊，差唔多可以貼近舊電池啦。不過呢，其實舊電池同壓電架中間呢，大約呢都會有0.5mm 嘅虛位，等佢可以自由浮動嘅，咁就唔影響個車架扭動啦。完成啦，感覺比原裝嗰塊真係靚好多，原裝嗰塊真係高到冇朋友啊！車亦都完成啦，不過落嚟另一個工序又要開始啦。跟住落嚟就係做一啲基本設定啦。仲記唔記得頭先同大家講過 TT02 嘅底兜係斜㗎？如果你就咁度個車高呢，就差唔多可以話係錯緊噶啦。咁有咩辦法可以好簡單咁處理咗佢呢？就係揾3個2蚊銀攝喺車底嘅中間，咁大約呢就係6個 mm 車高啦。跟住落嚟，如果你有 set 車架就更好啦。如果冇嘅，可能你就要買啲好簡單嘅 camber 尺去處理啦。咁我有車架啦，咁我就直接就安落部車度，前後呢都用2度，而前面嘅 toe up 呢亦都係用2度嘅。咁啊單 stop 啦，前邊呢我就用緊 5.8 嘅，而後邊呢我就用呢個 4.8 嘅。其實呢啲只係一般嘅參數，錯極都有限，行完車先至算啦。好啦，而家可以開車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啱啱裝好時呢架車嗰個速度可以去到幾快啦。我而家係用緊 Trinity 舊款嘅 13.5 同埋開咗 Turbo 嘅。留意翻聲音應該係比較低沉嘅，如果你發覺有高音呢，咁可能啲齒輪真係又出咗問題啦。TT02嘅影片咧，拍埋呢條咧已經係第3條噶啦。如果大家未睇頭嗰2條，可以翻去睇睇嘅。而呢部車喺第1條片嘅時候咧，我同安西教練都揸得比較吃力噶，原因係怕佢掃齒啊。咁後尾發覺其實砌得好咧，都唔會掃齒嘅。咁希望下一次有機會可以揸得兇狠啲啦。而呢部車俾我感覺最致命就係車重啊。由於車重啦，反應會慢少少咯。咁同埋咧會有啲推頭啊。喺度提翻大家先啦，like 翻大家的 RC 嘅 Facebook 啦，咁訂閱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可以去睇睇深野研究所嘅 IG 啦，同埋我會定期 update 我哋嘅 blog 嘅。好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